呢邊係烚咗啲牛肉啦，仲有2粒牛肉丸。咁啊呢個套餐咧平啦，30，我算唔計湯底嘅。呢一碗嘢包括我食到嗰啲咧，收成8蚊一個啦。能叫几样？老闆，這個什麼魚啊？這個是這個黃花魚啊，這個多少錢？對，會有呢啲蒜頭啦、辣椒仔啦。雖然粒蠔咧唔會話成身有爆出嚟嗰種感覺啊，但係咧，都係好緊實嘅肉類，更加冇可能會有嗰啲咁奇怪的味道。各位觀眾，終於嚟到汕頭，實在有驚無險。講下咩事先？之前一直有觀眾咧就問我，究竟喺大灣區嗱，佢講大灣區啊嚇，揸電車會唔會有續航焦慮？咁我同佢講過係冇嘅。咁事實上我親身經歷都係冇嘅。咁啊啱啱咧就發生咗一次焦慮啦。事情係咁嘅。咁咧要從我9點鐘開始喺深圳羅湖老街嗰個酒店出發開始咁啊，當時咧酒店樓下有得充電，我充到95%，咁啊出發啦啊，咁啊唔理啦，咪開。其實咧喺路上邊咧，我係 set 咗有1個服務區嘅，咁咧我就大膽過頭，我就諗住，與其係咁，不如就去到最後嗰個服務區先至去充電啦咁。咁咧，但係咧我好大懵 miss 咗咧，冇計㗎啦，你只能係繼續行㗎啦。咁啊當時咧都好驚險，應該係去到揭陽㗎啦。咁啊我落咗高速之後咧，我就諗究竟我去充電好啊，抑還是係繼續後邊嘅行程咧？咁事實上我係選擇咗繼續後邊行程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就計個數應該就夠嘅。咁咧嗱呢個咧就要歸功於導航軟件，呢個係整件事情嘅關鍵嚟嘅。我冇喺高速公路上邊跪低，一定係要喺導航軟件上邊咧，佢係會幫你搜索得到，仲有幾多電啦，邊度會有充電位啦，如果你想慳啲嘅話，落高速一小段去充電，各種佢都係幫得到你㗎嚇。咁啊，當然你如果求方便嘅就喺高速上邊充咯，咁當然貴啲啦。但係如果落到高速充嘅話咧，嗱好似我而家咁，而家1.07蚊，但係如果喺高速嘅咧，分分鐘可能要2蚊㗎。好，錢我都唔理啦，冇所謂嘅，唔緊要嘅，2蚊就2蚊啦。你喺高速充都係用導航軟件，佢咧喺導航軟件上邊咧，佢係會一路寫住你想去嗰個充電樁，或者你經過即將 miss 嘅充電樁咧，係有幾多個充電位嘅，好清晰寫住有幾多個，用緊幾多個，非常好啊嚇！咁其實咧總結嚟講係其實係冇續航焦慮嘅。即使今次好似而家咁樣，就算我要去到目的地，大概仲有15分鐘到啦就到嘅，其實我都趕得切嘅。只不過就咁啱呢度一來又平啦，因為呢度1蚊呀，去到市中心咧，我試過啦，就比較難揾嘅。咁啊，所以各位觀眾咧，其實以後翻到嚟遊玩，好似我咁揸住架電車周圍行，第一個當然你架電車係嗰個電量你係要了如指掌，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咧就係一定要做好規劃，一定要睇手機導航軟件，如果唔係咧，咁就好麻煩噶啦嚇。佢呢個唔係特斯拉嘅超充啊，咁所以咧唔算係去得到最快嘅，都要40分鐘咯。我就諗住擺低架車去酒店，然之後食嘢嘅。咁依家冇辦法啦，咁梗係充好電穩陣啲先啦。喺架車坐一坐，或者我簡單睇一睇附近有咩食。咁同埋咧，嗱喺內地啊嚇，如果係特斯拉嘅超充樁咧，你充完電唔走咧，咁啊我會收到一個好高昂嘅帳單啦。咁啊，但係喺內地咧，一啲唔係市中心嘅充電位咧，其實咧你等即係充完電唔走，等30分鐘左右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喺商場會有啦，喺路邊好似而家咁樣呢啲國道周邊，亦都會有嘅。有觀眾話：喂，我唔識用喎。其實好簡單嘅，第一高德地圖，高德地圖咧，你搜索充電站咁咪得㗎啦。好似我喺呢度咁樣，咁你咪搜索咯，附近佢就會話晒俾你聽，附近邊度有得充電。
嗱，好似我哋而家呢度附近咁，最大咪就係而家我喺呢度呢個咯。咁隔離咧都仲有啊，南方電網啊，好多噶。哦，原來呢度近道西寺。而家喺內地咧，大多數啊，我只能講係唔同牌子嘅車廠呢嘅充電樁咧，都可以俾其他牌子嘅車用嘅。咁佢哋點樣咧？有個辦法嘅，就係話，譬如係自己嗰個牌子嗰個車咧，佢就可能按季度或者一次性送啲電俾你。你買車嗰陣，去翻自己嘅充電樁充，咪你扣佢送嗰啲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其他車去咧，其實佢就唔係好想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就會俾個稍微高額少少嘅費用，可能都係要分翻時段啦。每個牌子都唔同嘅，譬如好似呢度咁，先頭我插圍來嗰個樁咧係充唔到，我唔知佢係太新啦，抑還是係唔想俾我充啦嚇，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咁大個停車場咧，後邊都仲有其他，一定要做好規劃。咁如果你喺支付寶上邊咧，即係 Alipay 啦，其實咧你輸入小吉。大小嘅小一隻吉食嗰啲吉咧，咁咧呢個係一個國內地啊最大一個牌子充電嘅牌子嚟嘅，好多唔同嘅充電樁啊嘅車廠咧都會接入去嘅。譬如好似呢個咁，我就用小吉咁嚟掃描咁就得噶啦，好方便嘅。咁我睇下附近有咩食先啦。如果冇嘢食就休息一下，等陣再食啦。捨近求遠啦。呢度有兩間當地風味美食咧，第一個就對面食牛肉嘅，但係咧睇上去冇冷氣啊。正宗就應該唔使講啊，啲村裏邊嘅應該就好正宗，但係冇冷氣喎。前邊應該仲有個大排檔嘅，我睇埋先啦。呢咧好惡搞㗎，幾好食都冇用㗎，係嘅，尤其咁熱。呢度有個大排檔，但又冇做㗎。呢度仲有個應該係小食嘅，前邊好似仲有一檔係食係餐廳嚟嘅。睇埋佢，如果冇就翻去食熱辣辣牛肉啦。唔係餐廳嚟嘅，係賣茶葉嘅。咁冇辦法啦。呢邊咧其實我都查過㗎啦，係冇嘅。而家嗰邊醫院咁啊，過嚟咗呢個乾撈果條。不過唔係淨係得咁簡單喎，仲有呢邊先係精華啊！呢邊係烚咗啲牛肉啦，仲有2粒牛肉丸。咁啊呢個套餐咧平啦，30蚊啫。除此之外咧，原來仲有火鍋嘅，都唔貴喎，20幾蚊份，最貴都係32蚊。而且湯底原味湯底10蚊，叉茶湯底20蚊。呢度咧係有冷氣，好舒服，呢一點好重要。冷氣起碼再加5蚊我都願意。又或者咁講，我如果冇冷氣嘅話咧，減5蚊我都唔願意。有冷氣好舒服。不過咧可能有啲溝通不便，其實我係想要麵嘅，但唔緊要啦嚇。老闆娘仲俾埋一個辣椒醬同埋沙茶醬，咁我試下啲牛肉先啦。哇，好豐盛喎！啱喺深圳嗰個牛肉火鍋啊，其實佢最大嘅問題係貴嘅。其實咧嗰個醬料裏邊咧有一個咧辣醬咧，一食起身幾舒服，好似一個地名嚟嘅。試下呢個先。我喺琴日嗰度咧，我諗要唔計主食，起碼賣50蚊咯。呢度咧，咁啊最平係20蚊嚟嘅，我要咗一份30蚊，其實都係有其他客人嘅。仲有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成點鐘啦，我嚟得好啱。因為先頭開車到後段咧，已經係唔敢開咁快嘅。美味。係啊，補充一句，呢度係8號啊，接嚟試下呢個，佢係甜口嘅個醬，混合咗少少嘅花生嘅，應該係有花生醬喺裏邊嘅，咁啊唔算好辣口嘅，清爽嘅。我覺得5號咬落去咧，唔會係一路咬，唔係叫做後段咧，
好柴嗰種感覺，完全冇。另外，裏邊嗰啲肉啊，個味道啊好香濃，係嗰種牛肉味，係好濃嘅牛肉味。喺潮州食唔到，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就係呢度，第二個咧就翻去西朗市場。其實西朗市場咧擺耐咗喺雪櫃咧，都有少少乾，呢個就肯定唔乾啦。辣醬都唔錯，香，好香濃。另外有個地方我諗我要更正下自己先得，人哋都係落生菜去嘅，冇理由老闆唔識過我㗎，係嘛？琴晚嗰度我算唔計湯底啊，呢一碗嘢不好，我食咗嗰啲咧，收成100蚊都夠膽啊！另外呢個份量都好足，好足，非常好，同埋佢唔係臭味嗰種啊，呢個唔錯唔錯，幾大抽牛肉。後悔琴日深圳食嗰個啦，梗係後悔啦！好彩遇到一位觀眾啫，係啊，個湯咧都係牛骨湯嚟嘅，有少芹菜，有少炸蒜，另外個湯都可以飲幾遠嘅。正喎，真係真唔錯喎，潮汕牛肉。因為錯過咗一個高速服務區充電，所以嚟到呢度充電，就發現呢一間美食。究竟係佢特別好食咧？有陣時其實好多呢啲不知名嘅小店都好食咧。我相信兩者都有嘅，我更願意相信後者。即係你話作為遊客咧，你係要揾到呢啲咧，其實不容易嘅。我都係真係因為就係對面充電，所以先揾呢個嘅啫。幾好喎，老細又好傾，嗰啲牛肉幾鬼鮮啊！大家如果有睇上一集咧，我喺深圳嗰度點講咧？方便啦，係啊！我只能講就係，如果對於香港觀眾嚟講，可能係如果你係住喺元朗咁啊嚇，你喺嗰度食完之後咧，羅湖咧咁啊，仲快過去港島區噶嘛，係咪先？真係唔錯，機會過嚟呢度試下潮州嘅潮，新舊嘅新，潮汕牛肉火鍋又有嗰條湯，咁啊30蚊嗰份啊夠食噶啦嚇。如果你驚食得澱粉質太多，咁你咪叫佢落少幾條粉咯。牛肉真好食，嗰碗牛肉湯我唔敢飲晒嘅，因為喺洗手間好鮮甜。正，真係正。而家咧，我翻嚟等充電啦，咁啊仲有10分鐘都可以充完㗎啦嚇，都 OK 快。哦，呢度仲有未來換電站添喎。佢呢個係應該連新嗰款都可以用得到，好多 sensor 啊，好勁啊！呢架車行埋去，佢就會幫你換㗎咯。喺內地咧，啲車廠啊、電車廠啊，好勁㗎啦，因為其最主要咧就係可以做得到嗰粒電池啫嘛，其他嗰啲。都已經好成熟㗎啦嚇，咁同埋仲係一個同大家講埋，大家咧翻到嚟咧有啲充電位啊係要俾停車費嘅，咁但係咧有啲可能係公共嘅停車場，但佢有充電位，咁咧你喺嗰個 QR code 掃開始充電嘅時候咧，寫你嘅車牌落去，咁就免停2小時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大家記住啦。但係呢度咧啱入嚟，其實佢冇落閘嘅嚇。咁啊，前後嗰度有洗手間，去埋洗手間。呢度有個洗手間，去埋佢。咁啊，繼續後再補充多一句啊。好多時候咧，咁樣揾充電站咧，嗱你要睇點樣你要點樣睇啊嚇？如果你好樂觀去睇呢件事情嘅咧，其實咧佢係可以令你發覺更多噶。好似先頭我哋呢個牛火鍋店咁，完全不在計劃以內嘅。其實我計劃好晒我哋食咩嘅，完全不在。我同老婆都係好多時候咧。揸架車去到嗰度，充個電啦咁樣，發現對面又有間幾好嘅餐廳喎，又入去試一試佢啦。好多時候計劃之外咧係會有驚喜嘅，完全就係因為你要去充電，千祈唔好將佢睇成一件好煩心嘅事情。哎呀，又要充電，周圍揾，好煩啊！可能你會見得更多。洗手間咧有人，我唔入去啦嚇。差唔多充滿㗎啦，返酒店再講啦。咁下一個環節就同大家 room tour 嚇，下一個環節見。又到咗我嘅酒店啦。咁咧
呢度係山頭啊嚇，呢就係房間啦。咁首先咧乾淨嘅係嚇，同埋我係好中意啲房間喺個居民樓附近㗎，係有少少聲音冇問題嘅。張台咧就比之前細啲，咁一分錢一分貨啦嚇。同埋咧佢哋都係有呢個㗎噃，連個牌子都一樣㗎喎。唉，我分分鐘可能型號都一樣。哇！佢搞到咁咧，到時瞓覺跌咗落嚟，我頭頂嗰度好睇到咩咁啦。講翻深圳嗰個酒店，我一路瞓覺，一路喺度聽到揼揼嗰啲聲，佢不規則出現㗎喎。咁但係嗰陣係天烈光，我都唔敢再住啦。一路聽揼揼咁嘅聲喎，咁啊即係天光就冇乜所謂啦嚇。天光我就去咗食啲嘢啊。咁咧睇埋呢個酒店先。會有個茶具咁啊！如果要辦公，我喺呢度剪片都得嘅。然之後呢度有個窗係可以望出去外邊嘅。咁啊，車咧就停咗喺下邊，呢下邊有部紅色車嗰度。先喺過嚟嘅路上咧，一路同呢部車你追我趕，你追我趕，好過癮啊！呢邊就洗手間，咁喂有少少似深圳嗰間喎，又係佢拉唔埋道門嘅。深圳嗰個又係。嗰個門咧係拉唔埋啲水飛晒出嚟嘅，但係深圳會大間啲，就舊啲。至於呢度咧係幾錢咧？我等都係喺美團訂嘅，呢個就平多70蚊咁滯咯，200蚊出頭啊，202蚊就係咁合理啊嚇！而且咧佢哋仲話，如果俾個好評就送早餐喎，唔使啦，冇乜所謂啦嚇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簡簡單單瞓一晚嘅啫。因為咧我仲係心心念念聽日會再揸車去福建㗎。係啊，因為咧阿爸阿媽咧話星期4翻嚟啊，趕得切嘅。話少講啦，點解我訂呢個酒店咧？第一，因為下邊有個好大嘅停車場；第二嘅價錢啦。汕頭市中心呢度啲停車場其實唔係太方便，因為我停過一次啦。之前停過去隔離好貴嗰間，成600幾蚊啊，400幾蚊嗰間咧，哇停到一頭汗嘅。至於呢度咧，新手停到嗰種啦，係啊。咁優勢就係下邊個停車場咯。其他嘅話乾淨就得㗎啦。同埋佢寫住美居，但係咧我最初我係有1秒鐘以為係嗰個。北京路嗰間咧，法國嗰間咧，好明顯唔係啦嚇，即係大家覺得呢度會係一個法國公司運營嘅，其實我都唔覺得會係嘅。200蚊，你覺得有乜可能啊？係唔可能嘅。呢個啊，你睇下咁樣擺喺上邊，到時嗰啲灰跌咗落嚟啊，砸鬼親個頭啊！喂，大佬，哇柴喎，呢嚿嘢砸親個頭。咁我稍作休息先，因為而家2點鐘啫，我收咗熱頭先出嚟嘅，我應該會將啲時間擺晒喺龍眼南路呢度嘅咯嚇，咁啊今晚見嚇，我瞓下覺先。都各位又嚟到晏晝，又嚟到食晚飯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晚唔牛肉火鍋啦，已經係食咗好多。咁而家我會去食翻上次啊，係啊，桂園白粥嗰度咧食魚飯真係好食㗎嚇。咁食完之後咧，我就會過去龍眼南路嗰度，可能會再食啲煎蠔烙啊。咁啊，如果仲有胃口咧，就食甜湯，即係我哋廣州人稱之為糖水嘅東西咁嘅。咁啊，如果甜湯食唔到咧，就可能會去食飲嗰啲金死唔記得個名添，飲嗰啲當地特色飲品啦嚇。咁啊，講下個酒店，個酒店幾好。個酒店好係咩地方咧？佢唔貴嘅真係，200蚊你想點啊？即係瞓咗覺會幾舒服嘅。同埋停車場又夠大，同埋喺樓上有一晾衫。不過晾衫嗰部分咧就唔影出嚟俾大家睇啦，好似嗰啲黑幫交易嗰啲場所咁嘅咯，啲衫掛晒喺度。會繼續往前行，其實前邊咧往右轉咧就係上次我哋住嗰個400蚊1晚嗰個酒店咯。咧我哋住呢個酒店咧，今次住呢個酒店咧，佢係好近萬象城嘅。咁食飽飯冇乜嘢做，喺萬象城行下，或者喺嗰度飲下奶茶都得嘅。仲有個牛腩飯喎，係要呢啲鋪頭先至好食嘅。滷肉飯15蚊起。呢度我記得啦，我上次揸車經過呢度，上次我嚟呢度咧係揾停車位啊，唔係揾充電位啊。
哇，非常之難，最尾做唔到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之前影片開頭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講，就話大家如果過嚟呢邊玩，又要揾充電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喺翻啲城區裏邊揾啊，好難。呢度仲有呢個唔知食咩生醃啊！呢個係反沙芋頭現點現做嗱，大家咧如果唔怕食得太甜嘅咧，反沙芋頭好，而且現做先至好食㗎嚇，即係現場咁樣炒，咁啊有好多糖粒喺個芋頭上邊咯。似乎對面仲有生醃，又或者呢個腸粉。咁聽朝可能我會再食一個腸粉，先至後邊嘅行程嘅。希望聽朝佢開門啦。我係有考慮過㗎，大家亦都可以跟下我呢個推薦。我唔食呢個係一定要食嘅，呢個幾次都食唔到㗎。佢我7點鐘開門嘅牛肉丸店啊，呢個係值得一試㗎嚇。不過已經幾餐牛肉啦，所以就算嘅啫。我都認得呢條路啊。上次咧我就住前邊嗰個酒店嘅呢個位置，就係呢度啦，桂圓白粥。我入咗嚟餐廳啦，咁我入去點菜，坐低咗之後咧就可以點菜啦。而家仲羅馬食價添啊，仲有生醃啦、熟醃啦。熟醃我可以叫一個喎，撈汁花螺、撈汁海螺、撈汁鮑魚、血糖都有熟醃喎，就係呢個啦。你叫幾啊？老闆，這個什麼魚啊？這個是這個黃花魚啊，這個多少錢？對。這種一條要60塊啊，這叫一條嚇，5號桌5號嚇。嗱就咁啊，幾好喎而家嚇，幾旺啊！5號都是5號。我嘢食又到咗啦，真係快啊嚇！呢個係黃花魚嘅魚飯，咁好似係好過上次我揀嗰個嘅，因為之前我食嗰次黃花魚，呢個係60蚊 ，OK 啊！我咧呢個係熟嘅血餡嚟嘅嚇，呢個熟嘅係啦，涼拌佢哋會稱之為咁啊30蚊呢一碟，淺嘗即可呢啲。我啲醬汁啦，呢個係配魚飯嘅，呢個。咁另外咧就當然有個白粥啊，呢個主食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特製嘅辣椒醋啊，勁喎！好似好豐盛咁喎。慎防啊，一次食得太飽啊！呢個白粥主食咧都要忍住嚟食啊。從魚飯開始食咧，好中意食呢一樣嘢。睇下今次表現如何啊！之前食過幾次咧，最好係會喺潮州啊，係嘅，同老婆食嗰次咧。今次應該都唔會失望，幾好。咁樣嘅，我後來翻去咧就向人請教過咁樣嘅，咁條骨咧就夾起佢咁樣。咁咪有得食咯，咁然之後咧就夾咧，今日條魚咧唔算太乾啊，因為通常黃花魚都係唔算太乾嘅。點呢個？就算點咗黃豆醬咧，都好有魚味，好鮮。嗱，你話牛肉火鍋梗係靚啦，呢邊先係經過幾間嘅，牛肉丸、牛肉火鍋都好，但問題係咧，其實牛肉火鍋咧，去翻其他地方咧都可以做到好接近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呢度係99分，其他咧90分都食得到。但係魚飯咧，無論從價錢咧，到品質咧，都喺呢度性價比高。最好嘅咧係巴浪魚，呢個係黃花。有上次咧，我去嗰間唔記得叫咩名，好貴嗰間。呢度咧就性價比高啲，都係啲居民樓大排檔咁。一定咧喺汕頭呢度食嘢，居民樓大排檔咧先食到地道風味。
上次好多。上次嗱，老實講啊，唔知係魚嘅問題定係我嘅問題咧。喺度食嗰個咧好差，魚又唔好啦，佢係好削啦。今次唔同喎，今次好似食緊條蒸魚咁。不過咧，我接受到再乾身啲嘅。食一啖白粥，佢啲白粥就係咁噶啦嚇，潮州粥。好似啲飯咁。我講啲粥啊。今次好好食。有個血蚶，咁咧呢一種咧其實好常見嘅，我哋會稱之為絲蚶嘅廣州人。咁咧其實喺沿海，中國沿海好多地方都有，咁最靚咧，當然係福建啦，又或者係潮汕呢邊咯。咁咧佢咧屬呢種啊嚇，就係會用嗰啲佢哋都唔叫蝦眼水啊，即係啱啱滾嗰啲80度左右嘅水咧，咁樣等佢8到10秒，咁咧就拎翻上嚟，啱熟。之後咧就再落啲配料咯，咁啊好多配料嘅，醋啦，會有呢啲蒜頭啦、辣椒仔啦，確實佢其實都係幾腥㗎。咁咧腥嘅話咧，就一定係要辟味嘅。點解話血蚶咧就好似一滴血咁㗎嘛？係咪？呢個已經係熟咗嘅。同埋佢呢度幾好喎，出咗一個咁嘅版本，又可以俾到遊客過嚟試到味嚇，又唔會話煮熟晒咧，呢啲冇人會食嘅，因為咧就係食嗰種爽口嘅。我諗下次咧，我嚟汕頭咧，我又想食魚飯喎，我都會揀翻呢間。不過下次可以試下其他魚咯。呢個黃豆醬咧係鹹嘅。佢又冇話豆豉油咁鹹，配埋啲魚肉啱啱好。魚飯其實仲有幾種嘅，烏頭就貴啲，紅衫都有嘅，不過佢哋呢邊好似唔係叫紅衫嘅。咁黃花魚就係一個比較普遍會食得到嘅。如果上一個檔次就，我覺得應該係食烏頭咯。下次試下烏頭先。試下呢個佢哋稱之為辣椒醋嘅東西，即係攞個血蚶去點呢個，咁樣畫出嚟，真浸落去。接翻住先。反而咧點完呢個醋咧，嗰啲腥味咧又出翻嚟喎，咁有趣喎，辣嘅，但係佢唔係嗰種辣到豐厚嗰種辣，更多咧係嗰啲醋嘅味道啊！呢邊咧真係多咗好多餐廳，對面又有一個牛肉火鍋，跟住呢邊咧就果汁店，即係真係果汁啊嚇！水果嗰種果啊，旁邊嗰幾間都仲喺度，真係旺。接落嚟咧，我梗係唔會淨係食一間嘅，意猶未盡，我梗係要食個打鐵趁熱，食個蠔烙啦。咁啊前邊係龍眼南路啊。上次咧我已經想食，因為我見到實在太多人，冇辦法啦。上咧都仲有好多選擇啦，就算行入去裏邊都係。通常咧呢啲如果你夜晚黑嚟咧，可能仲會發掘到更多精彩嘅美食嘅。呢度仲有得賣涼茶添，佢哋會叫涼水嘅喎嚇。隔離就又有一間裝修緊嘅牛肉店，應該牛肉火鍋啦，我估。似乎反沙芋頭嗱，反沙芋頭唔知大家食過未？有好多種類喎，我食過反沙芋頭。反沙芋頭咧，真係有愛有恨啊！我唔敢食，因為佢真係幾甜㗎，同埋澱粉質都幾多嘅。芋頭仲唔澱粉質，即係個芋頭外邊咧仲包住一啲糖。嗰啲糖咧，佢就炒到係好似已經粉狀啊，固咗、凝咗，
但係咧又未係變燶嗰種狀態。咁啊一咬落去咧，佢要趁熱食嘅，就最好唔好放涼啦嚇。趁熱食嘅一咬落去咧，佢仲會有少少脆嘅。試一嚿半嚿好啦，係啊，個又一間雪花肉啊，特色乾麵啊。其實我今朝想係呢間手打牛肉丸，跟住甜品公司，哇！一碗喎，規範咗好多我感覺，即係嗰啲牌子咧係全部都好清晰咁寫住。落班咧就精彩啊！所以咧大家其實真係唔好講話廣州會係嗰啲電雞好多好亂嘅。你睇下呢度係咪？即係但凡講到廣州咧，好多電雞嗰啲人咧都要道歉啊！你睇下係咪？有幾多戴頭盔嘅？我見到5、6個啦嚇。嗱，如果你係呢位司機嘅話，你係咪要好小心？咁我遊客都開得㗎喎。係啊，嗱，又一個遊客啦，我唔敢開嘅。不過我開過喺呢條路開電雞，係又真係幾爽嘅。好啊，深圳先係啊，我唔講嘅。之前一集喺深圳，咁啊行人行道去坐地鐵，係啦。啊，嗰啲電雞咧，你知深圳啲路又窄㗎啦，電雞咧喺你身邊，啱啱好度啱個位，就喺身邊過。究竟應該食個甜品先，定係食蠔烙先咧？又嚟到龍眼南路啦，係啊！我先頭講咗一半，記錯人哋咁樣油甘汁，仲有氣泡水同埋美式添喎，多咗好多新鋪頭。甜湯即係糖水啦，反沙屋亦是如此，呢度係薑薯添，薑薯我未食過。最出名應該係呢間，係嘛？炸雞翅，哦，呢個係炸雞翅嗰間嚟嘅，哇！咁樣坐晒門口食，仲有甜湯即係糖水啦嚇，有冇位㗎？呢就炸雞咯，係啊，再飲碗糖水咁咯，等等先。我以為今日唔會太多人，今日係一個星期3嚟嘅，都未放假。有啲小朋友放咗假咧，其實我女都已經可以放假啦，今日開始。好多人啊，帶埋啲小朋友過嚟玩嘅。哇！連普寧炸豆乾都有啊，走鬼檔。後邊係海石花，即係嗰啲飲品啦，你係當，因為我唔識形容啊。睇嚟咧，一放假咧就開始熱鬧嘅喎，帶埋啲小朋友嚟玩。呢度竟然係賣燒鵝嘅，古法炭燒，香港汕頭。我唔買啦，大家記住，我曾經咧食過一次好好味嘅滷水鵝啊，就喺呢度入去嘅啦。龍眼市場啊，裏邊行入去第一檔就係㗎啦，好好食，好好食。買完之後攞翻去咧，無論你係即食又好啦，又或者買到翻去咧加熱翻咧，都係無與倫比。我會形容為好似仲開緊檔添喎。如果冇記錯咧，我想食嗰間蠔烙應該係喺呢幾個位置嘅，睇下仲記唔記得啦？好多人嘅，終於揾到咧，朋友話呢間唔錯，你一於試下啦。匿埋喺啲角落口度嘅喎，福銘蠔烙就係佢啦。嘢食就到咗啦，呢一個咧我就反其道而行啦，唔揀嗰啲網紅店，外邊全部都係網紅店。我唔係講人哋唔好，我未食過。我見到佢咧，外邊網紅店咧仲係用嗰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一次性嘅餐具嘅，我就冇揀佢。不過或者好食㗎，試下呢個間鋪頭咧係客人都冇嘅，就坐喺我後邊，想做與唔想做之間，係。但係咧夾起身好似幾好。
我先喺門口經過咧，係見到咧，其實係預先已經煎好咗，一部分擺咗喺度嘅，就唔係現煎嘅。咁但係咧嗱，而家係有翻熱過嘅，翻熱之後咧仲要好熱添。咁呢個冇問題嘅，人哋做咗咁多年，食起身仲好好食添，好脆。試下粒蠔。雖然粒蠔咧唔會話食起身爆出嚟嗰種感覺啊，但係咧，都係好緊實嘅肉就更加冇可能會有嗰啲奇怪的味道。呢樣美食咧喺潮汕呢邊咧就叫蠔烙，通常我哋廣州人咧都會叫蠔烙嘅。咁如果去閩南啊，又或者台灣咧叫蚵仔煎，咁啊或者叫海蠣煎，咁啊我哋廣州人都唔會叫呢名，都係叫翻蠔烙。呢種食物出現咧係有幾種説法嘅，一種咧係而家福建沿海嘅漁民咧冇飯食喎，現成有啲咩就煮起身食㗎啦。咁啊，第一就海邊梗係蠔係會比較多嘅，咁啊攞埋呢啲粉啊，呢個係嗰啲燉麵嘅，但係咧呢啲薯粉咁啊加咗少量嘅蠔啦，咁嚟煮嘅。如果喺海上邊咧，你又想高少少熱量咁啊煎咯，係啊。咁另外蠔咧都係好講究嘅，一定係要呢一種咧珍珠蠔。咁啊據說最靚咧係遼寧嗰邊嗰啲嚟嘅，同嗰啲薯粉夾埋一齊，外脆內嫩啦，同埋細份係15蚊啊，我呢份係30蚊，其實15蚊夠嘅。食蠔又得啦，成件夾起又得嘅，係啦。我之前咧一直都同老婆討論，究竟係會唔會落蛋？呢部分應該係蛋啦，係嘛？冇錯，係會落嘅。據說冇辦法證實啦，我講唔正宗嘅。有時咧仲可能會落啲海鴨蛋嘅。個邊都幾脆，唔好見我夾唔開啊！脆嘅，同埋一定要點啲呢個魚露啊，咁啊成件事咧就唔同晒嘅。食完一個啦，真係好喎，真係好喎！佢係好傳統嘅，佢唔係嗰啲網紅店嚟嘅，因為咧佢其實仲有工場嘅，譬如外邊嗰啲小食店咧，一樣叫糯米豬腸嘅東西咧，佢都係有做，不過我真係食唔到。最怕就係你嘅胃容量唔夠咧，絕對唔會話唔好食嘅。又或者呢間啦，小魚腸粉都係嘅，主食嚟嘅，算啦。呢條街勁喎，上一次嚟咧，我見佢已經冇晒人喎，唔通唔點？錯，呢度仲未去到擺攤嗰邊啊！天后嗰個又雖好食，不過強烈建議大家買杯橄欖呢個氣泡茶入去，我都買杯飲下先，油甘茶。到呢度咧，呢啲飲品咧係一定唔可以少嘅。呢個係叫做梳打水嘅青橄欖，橄欖應該係咯嚇，小氣泡即係橄欖擺喺梳打水度啦。你咁咧瞬間冇晒。我先頭應該係先買咗呢杯再入去食嗰個。仲有啊，先頭嗰個我未食晒啊，打包走。咁咧先頭咧。我入到去咧煎啊，係老闆娘煎嘅。咁煎完咧，老闆一路未出聲。老實講，其實我好怕嗰啲潮汕大叔嘅碗殼嘅。但係咧，先頭到埋單嘅時候，我打包走真係食唔晒。哦，老闆好客氣，阿叔叔打包俾埋個筷子去，再俾埋嗰個醬汁，攞翻去今晚慢慢食，好客氣。圍繞住呢個龍眼市場。咁啊，周邊就找尋美食就得㗎啦。其實咁嘅上一次嚟咧，佢可能喺整治啊，即係好亂啊。有時候太亂唔得，有人投訴唔掂㗎嘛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好似係規範咗，應該咁講啊，或者叫亂中有序。呢檔又喺度排隊喎，呢個應該係食鵝肉吧？如果我冇搞錯。哦，係啊，
全部喺度排隊食鵝肉啊！呢、個係叫蘇南芹記。呢邊咧就係嗰啲唔可以叫人叫走鬼檔噶啦嚇，即係嗰啲美食街啊、小攤販啊。呢度咧都有不少大廚咧，有不少美食嘅喎。咁但係咧呢啲就唔會有座位咯。反沙芋一樣係有嘅，或者生蠔啦，呢、個係燒生蠔，呢、個係達蠔美食咧。因為我中午咪去嗰度食牛肉丸咯，都係呢啲普寧豆腐啊，豉油煎炸嘢食過啦，唔敢再食啦。呢度都有煎蠔落喎。仲有凍豆漿添，隔離蘇記鵝肉，可記香港添喎，咁犀利！呢邊嘅鵝肉係真好食㗎，除咗本地美食啊，真係有啲外地㗎啦。雖然呢個寫叫做汕頭鐵板魷魚，不過我相信唔係嚟自汕頭嘅。上次嚟咧真係冇而家咁熱鬧嘅，當時死氣沉沉咁，我真係咁樣形容嘅。之前我好似喺呢度買過牛肉丸嘅。而家係直頭做埋擺喺路邊食添，呢啲咪就係生活氣息咯。嗰啲食客咧係會食得特別開心嘅。西華路咧，其實如果唔管得太嚴咧，都係咁嘅。不過而家西華路都被比下去了。大家如果中意食綠豆餅，又可以試下呢個。之前有朋友買過俾我食嘅，呢個都唔錯。個豆乾喎，炸豆乾，少少第一次咧去到曼谷啊，耀華力路啊，即係唐人街嗰種感覺啦。頭早咧呢條路咧就係市場嘅，夜晚咧就開始擺檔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先係過咗7點嘅啫，咁起碼有排食啦，嗬，咁幾好。佢啲橄欖嗰啲味又唔會話太濃。裏邊好似仲有粒話梅添，不過價錢就唔算平啦嚇。已經飽咗，真係食唔落啦，仲有半件蠔烙添。咁而家咁樣，我咧就翻去萬象城嗰邊行下。咁啊，燒下食，因為嗰邊咧好近酒店嘅。今晚咧就唔好搞咁耐啦。我嘅計劃係咁嘅，聽朝一早起身揸車去泉州，福建泉州。咧又翻到嚟酒店附近啦，係啊，酒店就喺呢度附近住。咁我住過幾間嘅，但係有一個黃色招牌嗰度咧，咩牌子就唔好講啦嚇，嗰度最差。個老婆咧住完嗰度之後咧，打咗好耐，可能佢嗰個排氣不是太好。如果咧就先頭後邊經過嗰個叫做亞朵啊，個亞朵係最貴嘅。咁啊好啊，梗係最好嘅房間，但係佢停車就不是太好咯。啱咧就係唔係呢間啊？呢個方向就係今晚嗰間啦。大家一直有睇我哋呢3集影片嘅話，大家覺得邊間好啲咧？房間嘅話就今次呢間係最細嘅。咁佢唔係中央空調，應該唔會搞到個鼻會打乞嗤嘅。但係地段就真係好咯，所以咧住酒店咧揀酒店咧一定係地段。咁至於要唔要停車咧，我要啫，你哋未必要噶嘛。食飽飽又可以行下商場買唔買你嘅事啊嘛。對面萬象城，哇好熱鬧喎！咁呢度同先後美食街就唔同嘅，而且美食街行過嚟咧，如果你係食飽咗嘅話咧，啱嘅啦，行過嚟呢邊飽喎，咁啊呢度咧消費就好高嘅。咁啊百貨商場、餐廳都有，但不多。咁我目的咧就唔係嚟商場行下購物嘅，我係有涼下冷氣嘅啫。咁啊穿過個商場後邊咧，都仲有啲美食推薦嘅。所有相對比較高端少少嘅商場一樣啦，都係百貨啦，賣下衫啦、化妝品啦，咁啊高端嘅。喺化妝品啊、法國啊嗰啲咧都係有嘅。超多人嘅，咁我唔係本地人又唔識咧，有咩好推薦咧？呢度真係唔知啊，可能後生會嚟買多啲啊。咖啡店都咁大間啊，又或者化妝品啦、車㗎啦，
咁咧，我先頭講話美食推薦咧，其實嗰度門出去嘅，我入嚟咧真係穿過嘅啫。但係咧都睇下幾熱鬧喎，真係。哦，上邊有餐廳嘅，不如上睇下啦。呢度係食雪糕，一韓國菜。呢一層咧就唔係一線牌子嘅時裝嚟㗎啦，就低一線嘅。咁但係咧嗱，嗰個日本嗰個賣衫嘅咧都包咗2層嘅，佢哋好中意咁做嘅，人流量真大嘅。我嚟過呢度任何一次嘅人流量都大。佢啲餐廳係集中喺5樓、6樓嘅，上邊仲有得萬象滑冰場，係真冰嚟喎呢個。我唔上去啦，咁啊周圍行行就返酒店休息。就飲奶茶區嘅，我記得應該係往嗰個方向行嘅，全部都係飲奶茶喎。嗱呢度又係啦，新加坡奶茶品牌，有冇新加坡觀眾話到俾我聽咧？邊就飲咖啡咯，下邊就飲奶茶咯。而家咧內地啲商場好中意咁嘅，所以咧亦都會俾啲香港觀眾詬病，話大陸啊嗰啲商場係好熱嘅，因為佢咁樣嘅空間你好難唔熱㗎，可以坐出嚟咯。咁啊如果秋涼會幾舒服㗎，咁樣坐嘅話。成日行過啦，咁大家如果翻到嚟咧，要揾個商場行下不妨。但係如果我覺得喺度揾食，要食啲咩螺絲粉呢，就真係大可不必啦，係咪？咁咧喺對面咧都仲有幾間推薦嘅，連經過都想食啊！嗰度有幾間，你睇個樣似唔似係幾好地道啊？然之後呢度有個牛肉火鍋，好似係新開嘅。咁啊，隔離都仲有牛肉果條。牛肉果條咧就係你唔使坐喺度食到好飽嘅，食少少，就好似我今日中午嗰啲咁咯。你中意食呢個麻辣火鍋都得嘅，但係我唔係好推薦咯。近真熱鬧嘅，如果找尋美食又唔想行咁遠，揸車去咩好似好遠喎，咁都係龍眼南路啦。咧都唔係好網紅店嘅，包括我後來去嗰個食嗰個蠔樂嗰間都係嘅，即係唔係遊客嘅。我先頭講話坐喺度嗰一台客咧，其實都係本地人嚟嘅。我覺得翻到嚟汕頭食牛肉火鍋咧，應該都冇乜踩雷㗎啦，嚇，隨隨便便揀都得㗎啦，應該。真係熱鬧過上次好多。嗱好啦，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啦。而家其實唔係好晏嘅咋，我都要翻去剪片，剪完片咧早啲瞓，聽朝早啲出發。咁揸車去到泉州嘅話，大概其實泉州係好近廈門㗎。咁喺我哋先頭住嗰個酒店，其實嗰度出去咧係有得坐巴士去高鐵站嘅。之前我坐過㗎啦。咁啊，連埋坐巴士，連埋等3個鐘頭就會到得到㗎啦嚇。下集見 ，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記住。